席余香凝你愛的人上嘅新歌分享會。今日咧我嚟到 HMV 都好開心啊，因為咧眼前勁亮啊，好多即係有靚女啦，全部啲公司我發現成間公司都係好靚嗰啲人，搞到我都靚埋一份，我自己公司都係。好，我哋不如而家我哋有請個主角出場先啦，余香凝歡迎你。哇！你啲 fans 等咗你好耐啦，知唔知啊？頭先咧佢哋越嚟越前，我哋即係要維持秩序咁咧，整翻佢喺後面先啊。同大家打個招呼先啦。Hello， 大家好，多謝大家嚟。係我哋呢度好 free 嘅，可以好大聲都得嘅，冇所謂嘅。係呢度啲嗌我度啊！你哋大聲啲同佢打招呼好唔好啊？開唔開心啊？啲歌迷咁樣。好開心啊！今次係我第一次現場唱我嘅新歌，所以我好開心大家可以見證住。係啊，佢哋都好犀利，已經係準備就緒攞晒啲牌啦。佢哋應該整咗好耐㗎啦。係咪啊？係啊，佢哋話咦好少你知唔知咧？好多時咧，好多人嚟即係 HMV 有啲歌迷咯，即係好多類型㗎。有啲就好怕醜，但係又好想去講嘢唔敢。但係你啲 fans 好大方得體喎，大嗌喎可以。係啦，不如同我哋傾下偈先啦。我想問嗱，年頭咧你仲係一個即係新嘅演員啦，但係突然之間有個呢個計劃去成為一個新嘅歌手咁咧？其實我覺得都關我演戲事嘅，因為做咗演員之後，成個人就情感就豐富一啲啦。咁每一次接觸演戲做唔同嘅角色，或者接觸到唔同嘅社會百態，其實每一日演完戲翻屋企，就算幾攰都好，其實都有好多情緒想表達。咁我自己本身好中意唱歌啦，咁又有彈吉他，咁就喺度諗可唔可以其實將呢啲情感或者呢啲諗法變成一啲旋律咁樣唱出嚟咧？咁我就攞喺個 iPhone 喺度錄音，咁就所以個 iPhone 入邊其實係有好多可能10幾秒啊、半分鐘啊，一啲好唔完整嘅一啲旋律啦。咁然後我就有一日就俾阿 Jason 李新偉聽，咁我就因為佢係教我彈吉他嘅，我就話其實有冇機會可以將其中一啲旋律變成一啲歌曲咧？咁佢就聽，咁佢就話呢個我幾有感覺喎，係啊，咁佢就揀咗出嚟。咁而呢首歌我自己都好中意嘅，呢個故仔都好中意。即係話你入行做歌手，全係因為你拍戲先，所以先令到你想做歌手。你即係拍得多咗好多嘢，見咗好多嘢，好多感情流露咗出嚟咧，就啦自己又唱咗出嚟啊，拍晒喺度。咁亦都係咧揾到今次呢一首歌啦。我都要介紹出場先，你介紹過就係 Jason 同你一齊咧都監製呢一首歌曲，一齊創作同埋吉他嘅。哇 Jason 你都有 fans 喎，原來好犀利啊！Jason 不如講下咧，你哋合作嘅過程係點樣相識啊？咁樣㗎？教你吉他先嘅，跟住佢又話佢有即係作咗啲歌，咁我初頭都諗住應酬下佢嘅啫，聽下啦。哦。點知喺沙漠裏邊揾到金路。係。係啦，跟住就係啦，揀咗。我寫咗好多㗎，其實有啲係自己填埋詞添嘅。今次唔係我填詞啦，因為我個文筆可能真係仲係太小學程度。咁我其實有啲係自己好中意，佢話哇你聽下呢首好好啊，跟住佢就好似唔係咁見得人喎。咁然後我係好俾心機咁填嘅時候，原來發覺都係唔係咁見得大家，咁所以填詞就之後先做。佢都好 honest 咁同你講嘅，即係有啲嘢。佢對我係極度 honest，我對佢都好 honest 嘅。佢除咗係我嘅監製同埋教我彈吉他，佢係我絕對係我一個心靈導師。我成日都會上去同佢傾偈啦，講好多心事俾佢聽，然後講到喊。所以就會有歌曲嘅出現啊！咁呢一首歌點解會整咗出嚟嘅咧？點解有呢首歌嘅出現咧？最尾點樣去炮製出嚟？點樣諗出嚟嘅咧？我聽到其實覺得佢寫嘅 melody 即係好似好冇計算，其實佢流行曲可能好多計算，但係佢寫嘅嘢就好直接咯。咁我覺得應該做啲唔同啲嘅嘢，所以就選擇去做呢首歌。咁我哋作嘅時候其實都有諗會唔會旋律太過慢啊，或者冇其他鼓啊，即係可能大家聽會覺得好似咁平淡咁樣嘅。咁但係我哋最後傾咗話都係覺得應該要 keep 翻原本我創作嘅時候係諗住好似細聲講故仔咁嘅感覺。呢一首歌其實係講啲咩嘅咧？可以分享下咧？呢首歌其實係我自己嘅一個情
親身經歷啦，因為我係你嘅 story 嚟嘅，我係巨蟹座女仔嚟嘅，咁就成日都會好多嘢諗翻以前啲嘢，或者好情緒化咁。咁有一晚我凌晨3點幾都瞓唔着，咁就諗翻起以前自己屋企有啲問題嘅時候，可能係每一日都喊，好唔開心。咁嗰陣時就認識咗一個男仔，咁佢就好好嘅，好 cheerful，成日都會講好多搞笑嘅笑話嚟氹我開心。咁我其實都好中意佢，甚至乎有諗住同佢去發展嘅。咁但係大家了解過之後，發覺可能個性格都係唔啱，咁我就好怕同佢一發展咗之後就好快會分手，然後個關係就破滅咗。咁所以最後都推開咗佢。咁但係隔咗咁多年，我都仲係好記得呢個人，咁就好想親自去多謝佢又好，點都好，就寫咗呢一個你愛的人相，好似寫一封信咁，即係呢首歌係我寫俾你嘅，你愛嘅人寫俾你嘅。我相信每一個人生命中都有出現過一個咁嘅人，咁所以我希望呢首歌每一個人聽嘅時候都會諗起一個著。有冇聯絡嘅仲？其實嗰陣時就大家話唔好聯絡住啦，咁但係最近都係有聯絡嘅。咁佢應該知道嘅喎呢首歌。變咗係有啲人生大事，即係可能佢拍拖啦，或者佢升職啦，先會同我講啊嘛。因為即係對你嚟講一個好特別嘅人，亦都係放咗喺你第一首嘅派台歌上面，就係呢一首歌曲啦。頭先呢 Gigi 咧講到就係話，今日嚟到呢張好開心啊，因為咧你公司咧好多靚女噶嘛，咁所以咧今日亦都有一班靚女出嚟咧撐你嘅喎。我哋有請 Super Girl 師姐，歡迎你哋，哇，好犀利啊！我問下係啦。我問下 Jennifer 先啦，有冇諗過嗱？呢一首咧就係你嘅係等攬下先。呢一首咧 Jennifer，你第一首就係一首嘅抒情嘅，即係慢啲嘅歌啦。有冇話諗住好似你嘅師姐咁樣咧，就係可以又跳啊，即係好犀利啊！呢個跳唱嘅歌咧，會唔會咁樣諗咧？其實之前舞台劇嘅時候都有跟佢哋學過啲 step 㗎，但係我係跳舞白痴嚟嘅，所以我諗我都係唔好搞呢啲嘢。暫時啦。咁阿師姐，你有啲乜嘢嘅tips 咧？即係寫個新人嚟講啦，有啲咩 tips 可以話俾佢聽咧？我覺得係堅持咯，堅持係啦，因為好多嘢你都未必一定係，即係你話你跳舞白痴啦，其實好多嘢都可能係未必好精嘅，但係最緊要堅持去克服你唔叻嘅嘢。堅持記住啦，堅持袋咗落袋啦，係咪？好 ，Jonah 你話咧？我覺得要有自信啦，因為喺個詞語嚟嘅咪送。係啊，其實我哋咧成日都冇自信㗎。其實咧跳舞，即係有陣時，譬如喺台度跳舞咧，成日覺得自己跳得唔好啦。其實咧，如果你一有自信咧，喺個台度個樣或者係個身體形態俾人哋覺得，即係譬如好似你彈吉他嘅時候。彈錯唔緊要啊，因為我成日都彈錯，你咪繼續去咯。即係我哎呀就得啦。係啊，哎呀，繼續啊。總之你自信嘅笑容，然後你自信所有嘢喺個 stage，你 enjoy 個時間咁就得㗎啦。我覺得咧淡定就得㗎啦。因為咧地有錢剩，冇錯啊！因為做新人實在係會太多有出錯嘅機會啦，我哋都成日出錯嘅，咁唔好慌張啦，你唔好俾人見到你好驚，總之扮你唔驚，我出錯咗咩？我扮我唔驚，我做啱咗嘅咁樣，只要你唔驚嘅話，台下就見唔到你驚。教師會講白話。係，我聽聞咧 ，Jennifer 你係好中意食好辣㗎噃，係咪啊？咁之後可能就要戒辣啦，因為咧你唱歌咧 keep 住把好好聲，同埋你把聲咁 sweet 就真係唔好傷害到佢啦，要戒辣啦，要戒辣啦。而我咧，我就覺得 Jennifer 你keep 住做你自己啦，因為其實一直都知道 Jennifer 佢係一個本身已經係好有火嘅一個女仔啦。咁佢好勤力，無論喺演戲方面同埋唱歌方面，又自己係作曲啦，又好努力學吉他啦，而且佢唱歌係好明顯見到佢嘅唱功係好快咁進步。咁即係知道佢喺後邊其實付咗好多努力嘅。我覺得你只要 keep 住自己，做你自己，我哋都係好欣賞你，所以你繼續加油。係咪收到晒啦？記唔記得啊你？記得，多謝啦，得。OK，非常之好。一啲歌迷咧都要記得頭先啲 tips 啊，可能就係一陣間要問你哋嘅問題啦嚇。係啦，頭先咧 Jennifer 都講到啦，就係點樣成為歌手咧，就係去拍戲啊嘛。咁啊講到拍戲咧，不得不提嘅就係呢一位嘅朋友啦 ，Fish， 歡迎你。19，耶！你好。係啦。
你嘅好朋友咧，即係冇理由，你有冇諗住嗱？佢話又入行咁就成為歌手，你都有冇諗住阿 Fish 就諗下，我都想試下喎咁樣咧。我都中意唱歌，但係因為呢個世界上想要表達自己嘅方法都有好多種啦。咁藝術取向都有好多種，我可以做陶瓷或者做其他，咁無謂獻醜啦。所以即係中意藝術嗰方面就得㗎啦。係啊，可以可能拍下片啊。我有話過，如果我有下一首歌嘅 MV 咧，我想揾佢做導演。哦，今次就係拍導演 OK 喎都係。咁同埋咧，你今次就係拍佢嘅 MV 嘛，入面有冇啲咩難忘或者係搞笑嘢發生過？有一隻好肥嘅貓咯，我哋喺 MV 入邊走咗出嚟。係啊，佢係導演隻貓嚟嘅，就喺戲入邊係飾演我哋隻貓。隻貓好肥好白，因為我哋兩個都有養貓，我哋就係咁掠佢啦。開住玩貓啊！係啊，係咁玩貓啊！所以其實因為我哋由朝到晚都係喺嗰間屋度拍啦。其實我哋就係一邊玩一邊拍，跟住就咁過咗一日啦。我覺得同佢做嘢其實都唔算係做嘢，我哋都成日都係好似有娛樂工作咁樣。我哋二人世界，即係由拍戲開始都係咁㗎啦。都係㗎，所以我會，因為我好難去建立一段感情，跟住再重新去建立一段感情。我有啲難想像，我之後嘅戲嘅宣傳都冇佢嘅話，我會覺得所以你要多啲黐住我。繼續啊，下一個 MV 佢做導演都可以嘗試下。今日咧咁開心，你嘅新歌分享會有咁多人嚟撐你啦。咁有冇啲咩特別嘅嘢想同翻佢哋講咁樣啊 ，Jennifer？致咁多位美女們，好多謝你哋今日專登嚟到。我知道你哋工作都好忙，但係你哋專登抽時間嚟。我希望我可以唱好啲，唔會辜負你哋專登嚟啦。你愛的人想。係啊，佢好叻啊！今日自己聽歌添啊，所以咧就係話呢個時間交俾 Jennifer 咧，係咪要抹眼淚啊？你成功咗啦！係啊，咁啊，佢頭先都介紹咗自己首歌啦，就係咧第一次送俾樂迷，亦都係一個 live 嘅即係演繹嘅呢一首歌咧，就係余香凝嘅《你愛的人想》。我哋有請師姐啦，有請阿 Fish 咧都可以喺旁邊睇住佢，為佢加油好唔好啊？好乖嘅你哋。我哋會一齊唱㗎。半島啊！盈盈，盈盈，生活都你仲要咁樣分手，我咪仲有起身。Jason，你哋企喺嗰度啦，唔係話佢有壓力㗎喎。企埋佢，一陣再補啊！一陣再補啊！好啊！哇，好聽話，好聽話。佢今日出第一首歌，佢終於都出道啦。我幫你做啦。好走音啊！有壓力㗎，拍緊片㗎。係啊 ，J 多啲啊。加油！哇！佢今日出第一首歌，佢終於都出咗。守衛兵，加油加油！不要緊張哈。好。哇！我太緊張啦。太緊張，加油啊 Jennifer！係啊。站在
當我想得更清楚，如手一拋快樂不多，來舊嗎？許多片段都翻過，故事美好不忍剪破，你給我的也許太多，明這場照顧種種我，明白從此會失去你撫摸，愛我變疏遠我，若變得生疏，大概不是相識過程和導演很多，願放開雙手，學會放低我，感激你曾愛惜我。你給我的也許太多，令我曾飄忽痛死我，明白從此輕輕撫摸，愛我變疏遠我，若變得生疏，大概不是我，相識過程或得已很多，願放開雙手，學會放低我，感激你曾愛惜我，路過般相守，我帶點苦樂，不需證明獲得有幾多，願放開雙手，習慣放低我，感激你曾愛惜我，這種缺陷也不錯。Thank you Jennifer， 好開心，不如喺呢個時候咧，叫埋你今日所有即係邀請嘅朋友啦，嚟同你做張大合照先好嘛？咁我哋之後先同你嘅樂迷玩遊戲。好啊，我哋嚟張